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神香記度食午餐。入到裏邊，佢嘅環境感覺都好舒服。我又好早嚟，所以得一台啫，唔使等位。一踏入12點就好多人。望下佢個 lunch combo 啊，睇下有啲咩食，都好多選擇。有2人套餐，樣樣有啲可以試唔同嘅嘢食。佢又有鍋貼啊、爪餅啊、台式飯團、啲小食，好多嘢。有拌麵啊、湯麵啊、中式點心啊、豆腐花都有啊。嘢飲都好多選擇，有豆漿啊、奶茶、咖啡啊等等。有自助式，自己攞筷子跟刀叉叉。我嗌咗個秘製烤雞煎餅跟薄脆，亦都可以揀油條。個薄脆好鬆脆，好新鮮，個雞少少辣，夾埋一齊好好味。重點係好大份，夠我食。跟住嗌咗個原湯雞絲米，佢唔係米粉，佢係用啲拉麵嘅物體，好伊韌，好彈牙。佢個湯底帶鹹嘅，佢有啲酸菜啦，同埋有鹹鴨蛋，味道都唔差，份量都好大。跟住嗌咗個招牌肉拌抹麵，有啲酸菜啦，跟住有啲肉碎、青瓜，撈埋嗰時夾埋個味，好好味，好惹味。我好欣賞佢個麵身，好彈牙，好伊韌。再嗌咗個肥辣酸辣粉，個酸好重，辣味就一般啦，個粉質都唔錯。牛肉就係平時嗰啲肥牛啦，普普通通。佢個飯團好特別，因為佢唔係用我哋平時食開黐飯嗰啲配料，佢係用沙律醬啦、生菜絲、油條、台灣腸同雞蛋。佢而家做緊 promotion， 你嗌一個飯團，跟住 post 喺佢指定嘅 social media 度，跟住俾佢睇，你就可以揀豆腐花、飲品或者豆漿。我就揀咗依個紫米豆腐花，我未食啊，所以未分享到俾大家聽。不過睇落個樣都唔錯。重點係6蚊8毫嘅依碗嘢。好大碗，一啲都唔孤寒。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啦，下集再見。